OK，大家好啦，又一個禮拜，咁我哋又介紹一個新嘅單位啦。咁呢個係另外一個細少少嘅，就一房啦，我叫300幾尺啦，320尺啦，我自己叫320尺嘅一房單位。咁佢就變咗做一個兩房。咁呢個單位咧就2個人用嘅啫。咁其實點解今次個鏡頭一開始會咁樣影呢個空間咧？其實我係想俾大家知道，第一眼嗰個感覺同以前嘅單位過往咁多個單位嘅分別啦。咁甚至乎頭先鏡頭前邊嗰個廚房嗰個位置啦，你會見到其實個 form 係好接近我哋以前一路做開嘅效果嘅。咁但係今次嘅顏色，即係呢啲木紋嘅顏色會有啲分別，係啦。咁但係地台嘅木紋地板咧，嗰樣嘢咧，無縫地板咧就冇變到，都係沿用我哋成日介紹客人用嘅地板嚟嘅。咁睇完呢邊咧，其實我都係會講翻廚房先嘅嚇。咁我照講啦，照介紹啦。咁其實好大分別嘅，你會見到而家我企喺呢個位置咧，雪櫃位。咁咧其實你會見到咧，已經係有一個原裝嘅同房門喺度。咁呢個單位咧就因應業主嗰個要求咧，我哋就做咗保留翻一個原裝嘅消防門啦，係啦。咁佢做咗個翻新嘅，甚至乎佢而家呢個消防門嗰個顏色咧，我哋跟牆身顏色再噴過一次油啊。咁變咗咧冇做嗰啲趟門啊，唔係應該咁講。而家因為我哋保留咗一個消防門嘅時候咧，以前片入邊見到嘅洗手間嘅趟門咧就冇做到噶啦，因為佢唔許可做唔到咁嘅效果，我哋就變咗一個暗門做個洗手間。咁我哋先講廚房先，咁我哋推掩門咧，呢隻比較大嘅廚房消防門咧，咁啊介紹下個廚房先。咁我身處呢個廚房咧，就正係原裝間隔嘅廚房嚟㗎啊！咁你會見到啦，同上個禮拜嘅片有少分別。今次個台面係會矮翻啲嘅啊！個客人亦都係有個特別嘅要求，想低少少，所以佢啲洗衣機咧飛晒頂嘅，攞到好貼嘅，係啦。咁佢做唔到啲燙板啦。咁啊，明火爐，咁因為爐架上次都係咁講啦，爐架同油煙機嗰個關係有個指定嘅高度，所以變咗呢啲吊櫃咧會相對會短少少，冇咁高啊。咁但係我哋都係做翻嗰一類嘅掩門啦、更大門啦咁嘅形式去用呢啲吊櫃。咁櫃桶都保留翻嘅。咁但係因為咧今次咧係做咗個U 字型嘅櫥櫃咧，咁就做唔到條尾籃啦。咁我哋就只能夠俾翻一啲櫃桶個客啦，做翻3個櫃桶。咁特別要求先至會俾3個櫃桶嘅啫，同埋要視乎用呢個電器嗰樣嘢。咁啊，其餘嘅牆身都係用防火膠板嘅飾面去做，你會見到一路延伸出去嘅。咁但係咧，我哋因為始終有個消防門嗰個做間隔啦，所以你會見到咧，佢出嚟個效果咧就可能會斷開咗個空間。咁但係入邊其實而家鏡頭望一望呢一邊先，呢啲咁嘅空間嘅飾面咧，其實都做翻晒嘅，轉咗過嚟呢邊。咁啊，甚至乎客人要求升高咗，佢以前用開咧有啲調味料嘅嘢要擺翻喺呢啲位置咧，慣咗係咁樣用咧，都做咗一個空格俾佢啊。咁原裝消防門咧，其實有個難度咧，就係佢有啲門框線咧，其實點解嗱？上一條片我哋有講過話，就係話點解啲家私盡量唔好拆出去俾人哋做，盡量可以我哋去負責翻，就我哋處理翻咧。因為咧去到呢啲咁樣嘅門咧，其實你會睇到我哋啲片咧，我冇特別講嘅，但係我真係忍唔住要今次呢條片就講出嚟啦。呢啲上反門我哋做咧，其實你會見到避門呢啲位置咧，我哋係做到好貼嘅，係啊，我哋係冇收口嘅。咁你可以比較下一啲同類，即係你哋所謂去揾嘅家私公司，佢哋做唔做到呢一個要求啦？甚至乎門框線嘅時候，我哋去改過呢啲個位置啦，修飾翻去啦。咁呢啲門咧開嘅時候咧，就唔會撞到嗰個門嗰個門框線啊。咁呢啲其實真係今次要攞出嚟講嘅，係因為太多
負面嘅言論啊，要我哋去解釋翻究竟有咩分別啊嗰啲做法係嘛？咁門關扇換咗啊，呢啲遮晒㗎啦，基本上咁啊，成個廚房原裝間隔就係咁樣嘅啫。咁所以個雪櫃都係要擺翻喺出邊，冇辦法呢一樣嘢啊。咁雪櫃佢偏矮啲啦，咁所以佢啲相對呢一個櫃咧都會做高啲嘅。咁個原裝電箱位喺嗰個櫃入邊。咁大致其實個空間就係咁。呢一個做法咧，對比起如果你頭先有留意開我哋嘅片咧，好明顯你會見到，點解好似多咗好多嘢咁樣嘅？呢樣嘢就係我想帶出嘅一個俾大家知道，其實有好多線條一多咗，甚至乎顏色嘅區別咧出嚟咧，其實成間個感覺會唔同咗嘅。咁只不過我哋公司嘅概念其實就係一路想啲嘢再簡單啲，線條再少啲，係啦。咁但係有啲客佢始終都會想顏色再豐富啲咧，咁佢寧願將一個物料可能跳一個顏色去做一啲門板啊咁樣。咁呢隻櫃其實都係電視櫃嘅側身嚟嘅，原裝嘅間牆咧喺呢一段。咁我哋咧由以前嘅趟門咧就變咗一隻暗門咁樣入去洗手間。咁我有入去俾大家睇睇，開個暗門。咁入到嚟啦。開咗暗門咁就 hold 死咗啦，咁啊你見儲物量好比平時亦都多好多嘅，呢啲都做埋一啲好深嘅櫃做儲物，一個吊櫃。咁鏡櫃啊、洗手盆櫃啊，呢啲全部都傾過晒㗎啦。咁基本上全部點解會做咁深咧？都係按業主嘅要求。咁各有各啦，呢啲就唔講啦。咁啊玉屏會變咗有啲磨砂玻璃，有啲人會用磨砂玻璃，甚至乎有啲本身居屋會原裝會送嘅呢啲咁嘅扶手咧，其實我哋都可以裝翻落去。如果有留到嘅話，係啦，前期有留到啊。當然呢個有啲好後期先至話會唔會攞得翻一套翻嚟咧？我都唔知邊度揾俾你啦，呢啲就。咁洗手間瓷磚用過另外一款嘅，咁但係應該片入邊咧唔係好睇得出嗰個分別嘅，因為呢個係另外一款瓷磚嚟嘅。咁廁所個分別就係咁咯。咁唯一喺我角度咧，即係如果用呢一類洗手間咧，考慮嘅嘢就係呢個掩門咧，其實我想正面影翻少少佢少少。點解我哋以前一路沿用趟門咧？我係想個廁所個空間大啲。咁但係如果變咗掩門嘅時候咧，好多時用呢啲洗手間咧，就一定要閂埋咗個門，甚至乎可能要企側啲嘅人咧，先至用到呢啲咁嘅洗手盆啊咁樣嘅空間。咁其實大致上入邊嘅唔大分別嘅，係啦。咁但係我哋想做到嗰個空間簡單啲咧，先至會做暗門，延咗個明門出嚟。好啦，咁一路轉出嚟啦。咁獅字櫃啦，我講獅字櫃，因為有嗰個座椅啦，咁呢啲咧櫃嘅用法都係同業主傾嘅啫。究竟有幾多個櫃桶？呢個獅字嗰個 open 嗰個位要用幾大？係啦，留咗嘅空間擺一啲高身嘅嘢，甚至乎呢啲櫃你見到好似咁一條直柱啦，咁其實佢咧係內通嘅呢啲咁嘅位，即係佢要擺啲窄身嘅嘢又得，高身嘅嘢又得咁樣啊。咁呢啲特別講啦，一個獅子櫃個用法都唔同嘅，咁佢一定要有一個係即係一個咁嘅座椅啦。咁我哋俾一個櫃桶佢啦，大致呢邊個形式都係咁啊，都係啦。我想講你可以勾呢啲櫃出去俾人去處理嘅，咁但係我成日個理念就係想有啲收口可以盡量細啲就細啲啦。即係你會見我由 Day One 我哋拍 YouTube 介紹寫字樓嘅收口，其實就係唔想啲櫃個門頂有條歪喺上邊。包括而家我哋再講嘅呢啲電視櫃都係，呢啲收口啲門係好貼嘅。我哋係唔會有一條眉喺啲櫃上邊，係啦，我要盡量將間屋嘅線條化簡咗去。咁呢個電視櫃加深咗出嚟咧，就係入去呢個客房嘅暗門嚟嘅。咁你見到呢隻櫃咧，都係做咗一個分色啦。咁有啲白色，有啲木色啊。咁冇燈帶嘅，呢個有啲客話，呢啲空格梗係落燈帶啦嚇。咁但係都係
客人唔想有燈帶，咁我哋就保留翻個空格，可能擺下啲裝飾啊咁樣嘅意思啊。咁另外，因為呢間屋比較多家私，我快講啊。咁啊，另外佢特登梳化都唔買，做咗一張儲物嘅卡位啦，我哋叫佢做係啦。咁甚至乎呢啲神台櫃都有做到。咁啊，神台櫃以前喺啟鑽苑入邊有出現過嘅。咁今次就即係櫃桶啊、台面啊，甚至乎上邊呢啲都係當台面啊嗰啲有齊晒。咁嗰啲生果啊嗰啲嘢就可以擺晒上去啦。係嘛？咁一個神台櫃，咁啊神台櫃都有原因先至會擺呢啲空間。好，咁你而家眼望咧，遠望其實呢個廳咧見到冇冷氣添嘅。咁啊，其實業主本身個原意咧，佢哋嗰個生活習慣就係打算將嗰個原本呢個客飯廳，我哋變咗一個房啦。嗰部冷氣咧嘅冷氣可以吹到出嚟呢一個客廳，所以佢呢部窗口機咧個匹數係比較大啲。咁咧佢有個特別要求咧，就係要喺呢一個氣窗上邊咧做到一個對流嘅效果。咁變咗咧，而家我哋頂頭上邊呢啲嘅燙窗咧，佢係可以打開嘅，係啦，即係可以咁樣吹，我隻手都即刻有啲風吹出嚟，係啦。咁其實幾好嘅呢樣嘢就，咁但係就各花入各眼。如果你俾我揀咧，我會寧願裝多部冷氣，係啦。咁但係即係個個人生活習慣唔同啦。咁但係而家我咁試出嚟咧，呢個真係有風吹到出嚟嘅，咁足夠 cover 成個空間嘅啦，呢度都啊。咁亦都係趟門，呢個以前我哋裝冷氣我係接咗個窗啦，咁一個趟門去做一個採光一個窗口，咁啊開翻個趟門，咁都係嗰個做法嚟嘅。間牆衣櫃，咁呢個櫃咧個用法都係嘅，個個人唔同，有一啲就要成個櫃向晒呢個房，咁呢一零零舍舍咧呢個單位咧嘅呢一 part 櫃咧，其實係向隔離嗰個客房嘅，係啦，咁呢邊呢個客房咧，我哋就個衣櫃咧就係變咗喺呢度上邊呢啲位置嘅，咁啊甚至乎咧呢邊呢啲都係儲物櫃啦、鏡門啦、櫃桶啊。櫃桶你見到比較闊啦，可以做到，因為始終而家呢個空間非常之闊落啦。呢張床都係一張3尺床嚟嘅，係啦。咁你會見到，因為頭先嗰邊做咗一個採光嘅窗，其實佢挨唔到你瞓。咁佢亦都想有一個可以挨到背脊嘅床 pan 啦。咁我哋咧呢邊咧就做咗一個冚咗個窗嘅床背板啊，咁其實可以睇一睇嘅，可以近啲，即係呢啲弧形啊嗰啲位置其實做翻晒。其實佢就正封咗原裝呢一個鋁窗嗰個窗口，係啦。咁當然我都預咗你哋會有人講話，咁漏水點算啊？咁漏水到時再去處理啦。即係呢一樣嘢你冇辦法嘅，好多人都會話呢啲窗花拆唔到，開唔到。咁其實係有方法拆到嘅，係啦。咁但係我唔刻意喺呢啲片入邊去解釋點樣俾大家知道點樣處理啦嚇。咁變咗呢個房啊，呢度補充一樣嘢，大致上就係一張單人床。咁其實咧，佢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其實係一張子母床嚟嘅，係啦。咁佢喺度燙開咗咧，其實就係有一張2尺半嘅床架喺入邊。咁入邊咧亦都會有啲儲物啦，係啦。咁佢比較薄身啲嘅嘢噶啦。咁呢間屋嘅儲物量非常之高啊，其實。如果對比起其他之前我哋做嘅320尺單位咧，佢呢個儲物量非常之高。咁其實擺完床褥咧，應該都好輕鬆可以推得翻入去嘅。其實佢唔係行路軌嘅呢啲子母床，佢係行幾隻碌將成張床推入去嘅啫。係啦。咁我哋可能轉一轉個畫面啊，出翻去呢個空間，個鏡頭可能轉一轉過到嚟咁樣望。好啦，咁我木色可能睇下 close up 或者我哋陣間有啲相補翻，到時喺個鏡頭個片最後嘅時候再俾大家睇啦。咁啊一啲暗門啦，咁入去呢個另外一個客房，咁暗門入去空間咧，呢間房女士用嘅係啦。咁
我覺得足夠啦，即係呢一類單位嚟講，因為始終呢啲櫃，呢隻櫃其實有權佢再加長，但係因為始終個間牆櫃同呢啲門嘅關係咧，呢啲走廊唔可以太過做得太過窄啦。我覺得過到，我覺得好合理。咁呢啲要裝掛衫嘅嘢都冇問題。好啦，企到去呢個位置咧，我先講張書台先。咁啊，業主已經又係準備入伙㗎啦。咁啊，買咗張電腦椅。咁啊，台嘅高矮都有要求。反覆傾咗好多次嘅呢個單位都。咁個重點就係交代清楚嗰個用法啦。咁佢有啲燙台面嘅嘢要做，可能要練字啊嗰類嘢，寫書法啊咁樣。咁書台有櫃桶，有成齊晒嘅啦，呢啲就。咁呢邊亦都係櫃桶，好多櫃桶嘅呢個單位，係啦。咁咧。去到呢一邊咧，就係一個儲物嘅衣櫃。呢啲咁快講，轉到過嚟，我想轉翻個色先，係嘛？頭先你呢邊咧就係頭先間牆櫃嗰個空間。呢一 part 上面 part 咧就係頭先嗰邊嗰個客房嘅。咁呢一邊咧就係佢另外一個儲物櫃嚟嘅。咁啊形式上都係啦，有啲傾啦，講到尾就係攞時間去傾，究竟點樣用呢啲傢俬。咁啊，床架就櫃桶櫃，係啦。咁佢呢張因為佢係有下床嚟嘅，咁所以咧，呢個櫃桶你會見到有大細啦。咁大致其實就係咁樣啦。顏色我哋用嘅地板都係白色嘅膠板櫃。咁處理好之後咧，基本上呢間屋咧其實係得兩個冷氣嘅啫。呢度一個細房入邊有個冷氣，另外就係頭先講比較大匹數嘅。係一個房吹啲冷氣出去個客廳度咁樣，係咪？咁呢啲我都想再表現翻一次出嚟嘅。我哋嘅門框，甚至乎點解有啲客話點解啲門一定要揾你哋做啊？門我唔可以出邊訂咩？其實好多呢啲咁嘅間牆櫃嘅傢俬嘅呢啲字口係冇乜可能喺出邊可以訂到啲門翻嚟去配合我哋現場嘅數據咧去做呢個疊口嘅。咁所以冇辦法，如果你要做到一個咁樣嘅效果嘅時候咧。你必須要一套過去咁樣做，係啦，呢啲就冇得去拆散嘅。如果有啲客真係講到尾啦，今日呢條片，我改完之後，你嘅兩條片都係解釋緊拆嗰啲傢俬，唔好俾唔好拆出去俾人做，佢哋自己做。我真係想喺出邊揾間公司做喎，咁樣，咁我會建議你哋真係去揀一啲即係床架咯，床架或者係一啲獅子櫃咯。因為去到而家我哋片入邊呢啲所有嘅間牆櫃，去區分客廳、睡房呢啲咁嘅 panel 嘅櫃咧，其實你冇可能係拆出去俾其他嘅鋪頭去做嘅，係啦，因為搞唔掂嘅呢樣嘢。咁你可以諗嘅就係真係將呢啲櫃，甚至乎現成買一個神台櫃唔訂做都得㗎。你可以係喺坊間買一個現成都得嘅，咁但係業主有少少要求，就係佢想個顏色統一咗佢啦，咁啊梳化都可以唔使買噶啦，基本上呢個單位可以坐得噶啦呢個位。咁呢個形式咧，同之前有啲片有出現過嘅，喺個客廳度做一個電視櫃，大家可以再撳翻條片去睇翻。咁大致成間咧 overall 全部嘢都講晒噶啦，係啦，咁我哋嚟一個簡單嘅總結先。好啦，咁其實呢個單位咧，佢實際個地址咧，其實佢係安達臣嘅安秀苑嚟嘅。咁其實佢都係我哋公司入邊最後一個單位嚟嘅，喺呢一區入邊。基本上所有嘅嘢佢都 ready 咗入伙啦，係啦，清潔好晒啦。咁可能實際搬咗入嚟嘅時候咧，可能仲會有少少啲defect 上嘅嘢，可能啲油漆有時啲客搬咗啲嘢入嚟，可能整花咗少少嘅時候咧，可能我哋都會處理嘅。咁嗰啲就再夾時間去處理啦。咁但係嚟緊我哋會再轉去嘅地方咧，就係翻去啟德嗰邊嘅啟業苑嘅人手會主動調動翻嗰邊。咁另外就最想表達就係即係今次。想俾大家知道嘅就係，即係呢一類型做法嘅單位咧，其實我哋都叫做都唔好話叫做處理到嘅，都一定係處理到嘅。只不過咧就
溝通上一定會比平時嘅單位要多啲，因為始終有好多細節上嘅嘢咧。頭先好多啲燙板啊、櫃桶啊，其實都係要靠業主逐隻字，甚至乎喺電話打完出嚟之後，上到我哋公司再坐低由頭講一次，先至會做到有啲咁嘅效果嘅。因為其實錯一定有嘅，有啲位置，譬如呢啲傢俬個間隔上唔啱，咁我哋都有處理翻俾佢啦。咁但係始終因為有太多犯人去處理各個單位啦，咁梗會有啲甩漏嘅。所以我由上一條片到而家今次呢第二條片結尾嘅咧，我想都再三重新講一次，就係如果你再去揾一類傢俬公司去參與呢一啲嘅做法嘅時候咧，即係參與一個裝修嘅時候咧，其實成件事會更加複雜嘅，係啦。咁我相信咁多個業主或者咁多個客戶，佢哋去揾裝修設計嘅時候咧，都盡量係上一站式去處理晒啦，而唔係去打散、去外判啦。咁樣會好辛苦嘅，因為我哋自己講緊。就算而家我哋所有嘅師傅係自己班底去做，我哋唔係由頭到尾，由上年、前年到依家講，我哋全部嘅師傅都係自己請翻嚟嘅時候咧，其實溝通係好緊要嘅，因為點解我哋唔判啲工程出去做嘅原因咧，就係因為有好多標準，好多係我哋嘅同事經過咗呢咁多年嘅時候咧磨合翻嚟嘅，有啲嘢唔係話左手交右手，直接抌俾其他公司就可以處理到嘅嘢嚟嘅。咁呢樣嘢，我想喺今次呢條片度同大家解釋翻啦。咁另外就都開心嘅就係可以試到有一個單位係保留翻一個原裝嘅廚房門，而客戶又開心，覺得做到我要求。而又配合到我哋公司個效果咁樣，咁呢一樣嘢都幾好嘅，可以陸續去俾其他有需要咁樣做嘅客戶去做，係啦，去用呢一個做法。咁但係始終呢啲咁嘅用法咧，客人都要有啲心理準備，就係自己都要花好多精力去諗究竟點樣去用呢一間屋嘅。其實你見到今次呢個單位入邊有咁多好細節上嘅嘢，譬如啲門嘅顏色啊。如果你俾著我咧，以前我一早一定係變咗同一個顏色嘅，係啊，我唔想間屋有咁多跳色嘅嘢咧，我一定係統一晒嘅。咁但係臨生產之前，呢啲傢俬臨生產之前咧，個客都係要求就我想轉一轉啲顏色啊咁樣。咁呢啲就真係要雙方去配合啦，係啦。咁甚至乎咧，都係講嗰樣啦。防火膠板嗰個耐磨程度，點解個客一直都唔揾出邊嗰個？即係譬如呢啲傢俬，點解佢都唔喺出邊揾咧？因為佢哋成啲現整嘅傢俬咧，佢都發現佢唔係一啲防火膠板，咁佢想個整體性高啲，咁啊一次過揾我哋去訂做咁解啦。咁呢個單位基本上要講嘅嘢就係咁多噶啦，咁樣。咁嚟緊我哋應該再有片嘅咧，其實都應該唔係啟悅苑嚟嘅，係嘛？好似仲有係啦，仲有其他單位嘅，佢哋去翻油塘嗰邊有高雲苑咁樣。咁有機會夠時間嘅話咧，我哋會再 update 一啲片俾大家。咁啊，應該再後一個禮拜嘅事嚟㗎啦，可能係10月中打後嘅事嚟㗎啦。咁啊，希望大家 keep 住訂閱啦，因為我見到個訂閱人數好似挨近有14,000人啦，而家開始係啦。咁啊，睇下今年可唔可以再多啲訂閱啦，好冇？咁今日分享係咁多，咁啊留翻下個禮拜再見，拜拜。